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就想介紹一款咧非常適合而家秋天飲用嘅湯水啦。咁佢咧可以潤肺啦、止咳，亦係可以幫助舒緩喉嚨咳啊、同埋肺燥熱啊嗰啲咁嘅症狀嘅。咁好啦，材料咧其實有4種嘅啫。咁第一個咧係啲西施骨嚟嘅。咁如果你唔用西施骨啦，你用豬展啊、瘦肉啊之類都可以嘅。咁我買西施骨呢，係因為佢價錢比較平啲啦。咁係啦，因為我哋呢邊街市呢都係咁樣嘅。咁如果西施骨嗰啲呢，我覺得佢係相對平啲嘅。咁好似我哋28蚊一斤啦，咁呢度呢都係1斤到啦，30蚊。咁好啦，另外一個材料呢就係蘋果啦。咁蘋果呢又係有生津止渴嘅功效啦。咁其實蘋果呢係一年4季都啱用嘅食材嚟嘅。咁另外呢嗰啲係青橄欖。咁個青橄欖嗰度呢，我就係買咗14蚊，有4兩嘅。咁呢個呢係油甘子嚟嘅。咁油甘子呢，佢就係25蚊一磅。咁我呢度叫佢稱咗係10蚊俾我咁樣啦。咁呢，而家磅落去呢，就有180幾克啦。咁好啦，頭先嗰個豬骨呢，你洗乾淨之後就出水，咁啊最好凍水放落去啦，跟住開火咁嚟出水啦。咁一水滾呢，可以撈翻上嚟噶啦。咁啊再清洗翻乾淨佢，咁非常簡單嘅。其實西施骨呢，用嚟煲湯呢，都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嘅，就係呢，佢煲完之後佢嗰啲肉呢會比較腍啊，咁啊可以係連啲肉一齊食埋啦，都係唔好嘥嘅。咁好啦，個蘋果呢，用啲鹽啦散下佢個外皮啦，咁跟住呢，清洗翻乾淨佢就得噶啦。咁蘋果呢，就生津止渴啦，同埋對於我哋個腸胃呢，都係有一個好好嘅幫助嘅。咁同埋佢嗰個纖維素又好啦。咁佢抗氧化亦高啦。咁好啦，青橄欖呢，就係本身佢個味呢，又係有少少酸啦，咁同埋有少少澀口。咁但係佢呢係有好多好處嘅喎，佢可以生津啦、化痰啦、清肝熱啦，亦有解毒嘅功效嘅。咁尤其是呢，如果天氣好乾燥啊，或者好即係好渴嘅時候呢，青橄欖呢又係對我哋喉嚨好好啦。咁油甘子都係嘅喎。咁油甘子呢，佢嗰個維生素 C 呢，仲係檸檬嘅3倍添。咁同埋呢，油甘子啦、青橄欖呢，其實就算你唔用嚟煲湯呢，係咁空口食都得嘅喎。咁我喺上次去潮州嗰陣時呢，就佢哋呢好興就將青橄欖啦同埋啲油甘子呢，就即係打碎佢啊。跟住呢就隔渣嘅，咁呢就整一啲叫青橄欖油甘子汁，咁佢就加咗少少水啊，同埋加少少糖啊咁樣啦，咁呢你就好好味嘅，咁同埋飲咗落去呢個喉嚨都好舒服嘅。咁同埋呢油甘子呢，佢亦含有好豐富嘅多酚類啦、黃酮類啦，咁佢嘅抗氧化能力呢又係好高嘅，咁亦可以抗發炎。亦係可以預防心血管疾病啦、癌症啦，亦可以幫助降血壓、降血脂同埋控制血糖嘅。咁所以呢個湯呢，除咗係秋天即係對我哋潤肺啊、止咳之外呢，佢亦係對我哋嗰個心血管啊都係好有幫助嘅。咁佢仲係可以清熱啦、涼血啦，亦係消食健胃嘅。生津止渴啦、止咳啦，咁同埋呢，佢仲因為佢好有豐富嘅抗氧化物啊，咁佢仲可以促進白血球嘅增生，增強我哋嘅抵抗力，亦可以加速傷口愈合嘅。咁呢材料洗乾淨之後呢，呢個油甘子呢就切開佢啦，嗰個青橄欖都係嘅。咁你切嗰陣時呢，就要小心啲，即係輕輕呢，嗰把刀呢係已經攝入咗去嗰個欖嘅位啦，然後先至繼續剁入去咁就得噶啦。咁同埋呢，嗰個油甘子呢，亦係可以幫助腸嘅蠕動嘅。咁所以如果係有便秘嘅人呢，都可以飲呢個湯啦，又或者係咁攞啲油甘子呢，空口食嘅。
咁同埋咧，油甘子又係可以幫助預防心血管疾病啦，預防癌症嘅。咁個蘋果都係啦。其實咧，呢個湯咧都係一個可以即係清腸道嗰個污糟啊嘅湯嚟嘅。即係除咗可以清肺熱啊之外，都係對我哋腸咧都係好好嘅。咁好啦，材料預備好咧，我哋就煲滾一啲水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用咗3公升水。咁我首先咧就將嗰啲青橄欖啦，同埋油甘子放落去啦。咁跟住咧就將豬骨同埋嗰啲蘋果都放埋落去。即係其實水滾嗰陣時咧，將全部材料放晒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你放晒全部材料之後咧，其實冚翻埋蓋啦，就由佢煲翻滾。咁煲滾之後咧，我就轉翻做細火，跟住咧就再煲多佢1個半鐘，即係90分鐘。咁其實咧原本煲佢1個鐘咧，你都可以熄火由佢焗下去，跟住攞嚟飲嘅。咁不過咧我自己就即係想煲個半鐘之後咧就直接飲用啦。咁呢度咧係煲咗1個小時。咁我就攪下佢先啦，咁同埋咧就畢出嚟少少試下味，咁咧就覺得都係濃啲，就再好味啲，咁啊所以咧就一共煲咗90分鐘。咁同埋咧，你連渣都可以食嘅，因為你煲咗個半鐘之後咧，嗰啲青橄欖啦同埋油甘子咧都已經腍晒㗎啦，亦出味㗎啦，都同埋嗰啲蘋果啊嗰啲咧都係可以即係。你飲湯嗰陣時咧，連渣一齊食咧，對嗰個腸咧係更加好嘅添。同埋我自己飲咗之後咧，都覺得係個喉嚨好舒服咯。咁你可以喺呢個時候咧，尤其是秋天咧，比較天氣比較確啲啊，即係乾燥啲啊咁樣咧，呢個湯對喉嚨啊或者有幾聲咳啊，咁都係非常好嘅。咁你可以係煲嚟飲用啦。咁但係如果邊啲人就唔係好適合飲呢？因為油甘子呢就都係有少少偏寒涼嘅。咁如果係有胃病啦，或者係腸胃功能唔係咁好嘅人呢，就唔適宜飲啦。又或者係感冒期間嘅人啦，又或者有腹瀉嘅人啦，咁孕婦呢都係唔好飲太多，因為始終驚佢寒涼啦。咁如果係低血壓嘅人啦，或者係食緊薄血丸嘅人呢，咁就唔可以飲太多嘅，因為咧油甘子咧係可以控制個血糖啦。咁但係同時又驚佢會令到個血糖嗰個值啊比較低啊。咁所以咧有時就如果你係食開呢啲薄血丸嘅人啦，又或者係有低血壓嘅人呢，咁就可能要適量飲用啦，就唔好飲太多啦。咁係啦，咁今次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